大風吹，知索樹吹，吹啦吹啦吹啦。好多人都成日問點樣維繫一段婚姻，令到佢幸福美滿呢？雖然我仲未結婚，但係我喺網上邊見到一項研究喎，佢話原來着咩衫瞓覺同婚姻生活幸福係相關噶。咁究竟着咩衫瞓覺會令到婚姻比較美滿啲呢？佢呢一項研究訪問咗好多嘅夫婦，問佢哋你伴侶瞓覺嗰陣着咩嘢你係最滿意嘅呢？着睡衣睡裙都有40%人滿意嘅，而連身嘅睡袍都有少部分人揀噶，但係就有近60%嘅夫妻覺得裸睡呢係會令到婚姻生活感到愉快嘅喎。唔知你哋又有冇裸睡嘅習慣呢？呢一項嘅研究又指出，裸睡令肌膚同軟腍腍嘅床係有直接嘅接觸，夫妻之間呢因而就會表現得更加坦誠、更加親昵噶啦，所以就會增加你哋嘅快樂程度咯。研究亦都提出，除咗裸睡嘅習慣之外，人呢亦都好忽略睡房嘅環境對夫妻關係嘅影響噶。唔知有冇夫妻聽完我呢個大風吹之後，今晚就同佢另一半講：Baby 啊，我哋嚟個裸睡啊！談論呢樣嘢之前，我要話定俾大家聽。頭先我玩 USWAP 嗰個 IQ 題咧，我撳錯咗一個掣啊！我以為嗰個係飛啊，因為個箭嘴向右，我以為嗰個係飛呢度題目啦，因為我醒唔起嗰個劇個主角個名啊嘛。其實原來係完咗件事。唔係佢係放棄啊！我以為原來係放棄，放棄咗。跟住之後我就好低分，得五千幾定5萬幾咁樣嘅。總言之咧，就而家排名只不過係佢冇咁快排名啊！踢走咗我啊！你哋啲招友啊，快得咁緊要啊！好犀利啊！你自己上去玩啦。總言之，分數越高，你哋得獎嘅機會越大啊！自己入嚟 USO App 玩啦。我係裸睡嘅人嚟噶，講翻俾你哋知道唔知道？我講過好點會知道咧？好2-3次。裸嘅定義去到邊啊？全裸，底褲唔着，係即係任何情況下都係。你任何情況係咩先？即係譬如出到第二度嘅酒店啊，一個人啊，同伴侶啊，都係咁。好唔衛生喎！如果你出去外邊酒店，我唔得，我習慣咗。我明你嘅意思係由幾多歲開始習慣呢樣嘢？我諗都有十年八載嘅，閒閒地。因為我係唔可以着衫瞓，原因我係好唔中意，亦都會令到我個睡眠質素好差嘅咧。係我好唔中意啲衫同個被單或者個床單中間嗰一種嘅拉扯，佢會令到我少少嘢我都會醒嘅，即係少少我都唔得嘅，所以我就中意裸睡。而裸睡咧，我之後就係發現佢令我睡眠質素大大提升啊。咁所以。阿雪啱講呢個就係原來你裸睡可以同你嘅另一半嗰個關係更加好啊嘛。咁但係個問題係我勸過我太太佢唔會理我，即係佢由得我裸睡咯，佢又着到好密實嘅。其實咁係好嘅，我覺得女仔點解？但係女仔係咪偏唔會裸睡嘅咧？少啲咯，但係有陣時都會嘅。但係我聽過啲人講話咧，唔好太多裸體嘅咧喺你哋另一半面前出現，因為你睇得太多。又或者即係你呢個都係好似太容易咧，就會令到另一半咧係冇咗興趣嘅。呢個都係嘅，呢個我有咁嘅感想。你會唔會裸睡先？我有陣時，但我喺屋企應該冇乜咁嘅，反而喺屋企先。講真啦，即係有陣時真係嘅。如果譬如喺第二度做嘢咧，你去到一啲非常好嘅酒店，你遇到一套好好嘅床單被鋪咧，即係你嗰個感覺掂住你個身咧，好似絲咁。係啊，真係有嗰種哇，好似包咗嗰種感覺咧。咁我就算你話唔係攞，咁做底褲咯，即係會盡量着少咧，真係會好好瞓嘅。咁有陣時我就會不如喺度買套咁嘅嘢走咯，即係會咁諗。但係通常最後都唔會，因為心諗，買完之後你又未必好似人哋咁樣 keep 住咁樣洗嗰套嘢啊，嗰套嘢啊，係啦，咁怕燙到咁順滑，原來都係嘥氣嘅啫，即係嗰種咯，係咯。但係真係嚇。咁阿 Ben 你咪唔可以去即係人哋屋企瞓啊，或者如果我咪焗住要着衫咯，梳化嗰啲焗住要着衫咯。哦，咁你就瞓得唔好嘅喎。係啊，冇咁好啊，即係唔同啊成件事。你會你總言之唔自唔在咁樣咯。或者佢以前啊，即係我諗而家佢唔會啦。或者佢以前去人哋屋企瞓咧，盡量令人哋同佢一齊，有呢個習慣咪得咯。唔好意思，我真係瞓得唔好，你唔會咁講噶啦，可能應該唔係咁講噶啦。我想回應你，我都唔敢。
我喺度諗下，唔方便啊。係啦，即係大方還大方嘅另一半，你又唔好去到咁盡咧。我同自己講，所以唔通係真？我又話你哋知咩？唔係，但係真係噶呢個攞稅，我幾或者咁講，我幾勸喻大家，尤其是如果根據翻阿樹頭先嗰篇嘅文獻啦，唔知算唔算文獻？若果你發現你夫妻間或者你伴侶間嘅生活未去到咁，或者有所冷卻，未去到咁熱刺嘅，我覺得可以嘗試嘅。我如果你咁講咧，我會反而認為咧，你知啦，有啲睡衣嘅質地咧，好粗啊，鞋霎霎啊，即係好摸落好唔舒服嘅。如果你話呢一隻咧，反而我都嘗試着一啲咧，譬如絲質啊、滑潺潺啊，好似薄熱熱啊咁嗰啲咧，即係好似掂到個人，好容易感覺到嗰種體温。你感覺連手毛都 feel 到嗰啲？我覺得應該反而好有效果啊！呢啲呢個嗱，即係有妹頭又配合翻頭先妹頭嘅樣，又有一種若隱嘅感覺。如果觸摸個質感又非常之舒服嘅，但係只限於女性着嘅啫，男人着嗰啲絲質一個真係同壽衣冇乜分別。個樣啊，好似翻咗大陸揼骨嗰啲，似係因為嗰啲啊，或者係即係同壽衣冇分別，或者好奇怪。我覺得着嗰啲咧係啲 ，sorry 我咁講，但係啲老坑啊，咬住個煙斗啊，嗰個有兩條龍喺個隻手轉住兩個鐵球，係啊，有兩條龍喺嗰個衫上面嘅嗰啲咧，即係似係嗰啲啊，褸係啦。但係你女士咧一件 one piece， 好嗰啲叫咩啊？吊帶背心睡衣咯，跟住絲質，跟住即係當然真空啦。要如果你同你另一半咁而嗰個絲質同佢個身體上面嘅接觸，令到你視覺上覺得係啊，咦，真係好似兇手究竟係邊個咧？嗰種嘅感覺，原來兇手有兩個，我見到咁個感覺係好唔同啊！好啦，我哋唔好講呢啲啦，我哋轉頭翻嚟就聽電話，諗得開心啊！